Hello，Carmen，你好嘛？你 Hello Rose，你好。係我係叫做 Rose，咁咧我係 Hero Ladies 嘅 Certified Relationship Coach，感情關係顧問。咁就我知道咧，你想得到一個感情諮詢嘅服務，係咪咧係嘅。？OK 啦，咁咧等陣咧我就會錄音嘅，就做我同你個案嘅記錄，咁同埋咧錄音咧要高度保密。咁我哋雙方都要同意將呢個對話保密嘅，咁唔可以公開嘅喎。咁你 OK 嘛？OK。誒，多謝你。咁咧就Carmen 啊，咁而家咧我先講下整個流程先。咁今日咧會用大概60分鐘嘅時間去了解你嘅狀況嘅。咁即係為咗係特別針對揾出個問題先啦。咁同埋咧嗰個問題咧會問得比較深入一啲嘅。咁 O 唔 OK 咧？OK。好啊。嗱，咁阿 Carmen 啊，而家你最急切要解決嘅一個問題係咩咧？我最急切要解決嘅問題係我老公有第二個女人。嗯，OK。咁咁你知唔知個問題發生咗有幾耐啊？我都係呢幾個月見到佢個電話有啲奇怪嘅 message，咁我先知道咯。嗯，OK，好。咁啊，咁你知唔知道呢個問題發生嘅原因係乜嘢咧？我唔係好清楚啊，我淨係知道佢成日都唔返屋企，咁又就算返屋企都係出街出到好夜。嗯咁佢喺出面成日都要應酬，可能嗯就係咁樣識到啲人啦。嗯，OK。咁你話佢唔翻屋企，咁大概一個禮拜有幾次到咧？佢大概一個禮拜大概都有一次啦，唔返屋企。嗯，OK，好，唔該你。嗯，OK，Carmen，嗱，等陣咧，我就會幫你分析下呢個問題先。嗯。咁但係咧，進入呢個問題呢個部分之前咧，我就想了解一下你嘅基本資料。咁請問你結咗婚有幾多年咧？我哋結咗婚都有十幾年啦，都有12年啦，因為個仔都11歲啦。哦，OK，好。咁就有一個仔，咁啊11歲，咁仲有冇其他細蚊仔咧？嗯，仲有個女9歲。我有個女9歲，OK，好。咁係咯，都幾大咯。咁我就想了解一下你啦。咁你而家有冇做緊工噶？冇，我喺屋企照顧小朋友。嗯，OK，咁就變咗全部啲收入都係靠你先生啦，嗬。嗯，係。好，OK，咁樣嗱，Carmen 啊。對於你先生唔翻屋企，即係有時一個禮拜唔翻屋企，同埋平時好晏，你又見到佢好似有女仔打電話俾佢，嗯。咁如果咁繼續落去，你擔心會發生啲咩事咧？如果繼續落去，我擔心佢越嚟越多唔返屋企啦，對嗯我哋越嚟越少關心咯。好似佢已經有時返嚟瞓下咁樣，都唔係我哋屋企一份子咁樣。嗯嗯，OK，咁樣。咁如果佢即係你驚佢而家就一個禮拜一次，咁你會唔會驚佢多幾次唔翻嚟咧？會啊。嗯，OK。咁如果佢繼續係咁，即係唔止一次，或者會超過兩三次咁樣唔翻嚟，咁你對有咩影響咧？咁樣，我會覺得好似家不成家咁樣咯。
爹哋成日都唔喺度，已經唔喺屋企食飯啦，仲唔翻嚟瞓覺，嗯啊覺得，OK，影響到咁 啲小朋友咯。OK，咁即係你話會驚住影響到細蚊仔，因為佢哋唔知點解個爹哋耐唔中又唔翻，差唔多晚晚都唔同食飯噶啦，係咪啊？嗯，係啊，因為佢要做生意都好忙，成日都要出去應酬，嗯所以好多時間都唔喺屋企。嗯，OK，咁如果咁會唔會影響到細蚊仔咧？會啊，因為細蚊仔成日都見唔到爹哋。以前都好啲嘅，以前佢哋細個啲嘅時候咧，佢都會關心下佢哋，學嘢學成點啊，會同我哋一齊出下街啊咁樣嘅。但係到佢越嚟越大個，佢生意又越嚟越忙，咁嗯就越嚟越出得多去，變咗少咗關心小朋友咯。而家仲唔嗯翻屋企添。嗯嗯，OK。嗱，如果影響到你嘅細蚊仔，咁你會有咩感覺咧？如果影響到細蚊仔，我會覺得好內疚啦，因為我係媽咪，但係我都維持唔好個婚姻，令到佢冇一個幸福嘅家庭咯，所以我嗯會好覺得好唔開心咯，嗯，OK，yeah，咁啊，一定係會嘅。即係如果細蚊仔都唔開心嘅時候咧，你都更加係會唔開心噶啦。好內疚。係咯，好。咁樣嘅時候咧，就嗱，阿 Carmen 啊，咁而家咁嘅情形有冇影響到你日常嘅生活咧？譬如情緒啊，或者你瞓覺啊，會唔會話即係瞓唔着啊？半夜起身之後，一路都天光都唔瞓到啊，咁樣咧？會有影響到我日常生活，因為都唔知道佢今日翻唔翻屋企，嗯所以等到好夜睇下有冇聲，或者咧終於瞓着咗咧，又俾佢嘈醒咗，半夜三更先翻嚟咁樣咯。嗯係所啦，以係情緒都有影響到啊，嗯。因為唔知佢去咗邊，又唔係好敢問佢咯。OK，因為一個人嘅情緒咧就會同個健康好有關係嘅，一個情緒同埋你嗰個睡眠嘅質素。咁如果係情緒比較即係唔好，同埋瞓覺又唔係既瞓得好嘅時候咧，就會對個身體會有影響嘅。咁嘅時候嗱，我見好多人咧，雖然佢唔係好滿意現在嘅情況，咁佢都繼續去忍落去。咁你咧？你希望幾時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咧？我當然希望可以越快解決越好啦。係咁嗱，或者你會唔會想拖下先咧？或者拖1年啊、2年啊，咁你都可以忍受咧？或者你要即時行動去解決咧？我諗如果有方法可以解決到嘅，就當然希望即時可以解決啦。但係如果解決唔到而同佢講，搞到佢反咗面嘅，我驚會仲即刻有一個反效果出嚟，嗯所以我都唔知道可以做啲咩行動。嗯，OK，好。咁嘅時候咧，其實你已經用咗好多心機，又用咗好多時間，又用咗你嘅青春。咁你甘唔甘心有呢個咁嘅結果咧？我唔甘心啊！我唔甘心，好似冇咗個老公喎而家。嗯哼，嗯，咁你覺得你嘅爸爸媽媽同埋你啲細蚊仔會點樣睇呢件事咧？我爸爸媽媽如果知道佢外面有一個女人，會好失望咯，同埋會戥我覺得好心痛啊！我啲小嗯朋友如果知道佢爹哋喺外面有第二個女人，一定會好嬲咯。嗯咁樣，咁你有即係佢哋而家暫時都唔知道呢個情形嘅。
佢哋都暫時唔知道，我唔敢同佢哋講啊。嗯，OK。咁咁，你有冇試過用咩辦法去解決呢個問題咧？我都有睇過啲心理學嘅書，同埋有聽過一啲堂嘅。嗯，咁係啊。有咩嘅見解啊？呢啲咩意見啊、辦法啊，咁樣睇到出嚟咧？誒，佢哋好似講得好有道理咁樣，但係我又唔係好識點樣用喺個老公嗰度，因為都見唔到佢咁，所以都都唔係好有效。好多理嗯論啦，同埋冇啲乜嘢行動可以實踐到。嗯，咁樣。咁你諗，如果你即係照翻用翻你現在嘅辦法，淨係自己喺度諗，喺度睇書，咁你諗可唔可以解決到你現在嘅情形咧？短期內就一定唔可以啦，因為都冇乜方向，睇咗啲書好似都冇乜用。嗯，點解咧？點解諗住唔得咧？因為佢哋講嗰啲理論，我都有嘗試去做嘅，但係唔覺得有效果咯，同埋個人都係好亂啊，又見到嗰啲短信，就知道老公都唔係個心都唔喺度，覺得冇乜信心。嗯，OK。咁你有冇試過揾其他啲導師啊嚟到幫手咧？誒、有上過啲堂，但係都係一班人嘅，所以佢哋都唔係好了解我嘅情況咯。嗯，OK。咁即係你有去過，但係就唔係好滿意嗰個結果。嗯，咁你覺得有冇效咧？我覺得冇乜效喎。嗯，OK。咁咁你上過堂，咁有冇啲乜嘢做過咧？佢哋有冇介紹啲咩辦法咧？嗯，有冇介紹啲咩辦法？係咯。佢哋佢哋話要屋企有一個和諧嘅環境咯，嗯但係根本老公都冇翻到嚟，我都冇辦法去幫到，冇去令佢覺得屋企好和諧。我只係盡量唔好發脾氣，唔好俾佢知道我知道件事，嗯表現好平靜，嗯就係我已經盡咗力噶啦。我唔去發脾氣，唔去鬧交，已經好盡力嘅。我唔知仲點樣可以令到個屋企好和諧嘅感覺，令到佢想翻嚟啊！嗯。咁你唉，有冇試過直接去問你先生咧？我唔夠膽去問佢，因為佢萬一發爛渣，佢嬲咗我，咁點算啊？我揭穿嗯佢，跟住佢話我點解咁多事啊？或者佢嗯唔認啦，或嗯者佢淨係話我為咗屋企就係要賺錢，要去應酬你，仲話我咁辛苦啦，你仲懷疑我咁樣，我好驚唔知佢會點樣反應，嗯我驚影嗯嗯響到啲小朋友，唔想佢哋知道爹哋喺出面有第二個。嗯，係呢個係一件係好擔心嘅事，即係而家你就知道係有問題，但係真係唔知道點樣去解決。係啊。嗯，OK。嗱，Carmen 啦，譬如果有辦法去解決呢個現在呢個家庭嘅狀況，咁我想問你，你希望達到啲咩嘅效果咧？先就唔好諗點樣去做先吓。咁譬如係有方法，咁你希望嗰個有啲乜嘢可改變得到咧？如果有辦法，我希望老公可以每日都翻屋企咯，嗯或者佢要遲啲翻嚟，佢就話俾我聽先咯，等我唔使嗯等佢翻嚟唔知幾多點，又唔使嗯諗下佢食咗嘢未咁樣。嗯嗯，OK。咁仲有咩其他啲嘢咧？啊，希望佢多翻啲時間去關心啲小朋友咯。
嗯，OK，好。好似以前咁樣，都會問下佢哋學嘢學成點啊，返學有啲咩朋友啊，發生咩事啊，同我哋出去嗯哼，玩啊，呢啲全部嗯哼，都越嚟越少。嗯，OK。咁你可唔可以同我分享一下點解你想你個先生能夠多啲翻嚟，同埋啲細蚊仔一齊，同埋大家一齊去玩呢？因為我想屋企有個幸福嘅環境，令啲小朋友開心咁樣成長啊。嗯嗯，OK，明白。嗱，譬如可以達到呢個情形，你先生又可以翻嚟，每日翻嚟食飯，同埋可以多啲時候陪啲細蚊仔，又可以同你去玩，咁你會仲做啲乜嘢嘢添呢？如果係咁樣，我就會希望我哋一齊瞓覺啦，嗯多啲傾偈啦，唔嗯好各顧各咁樣咯。嗯，OK。咁有冇諗住或者大家一齊出去玩下咁之類呢？會啊，我會想我哋一齊去日本啦。嗯係啊，，OK。因為日本有嗰個吉卜力博物館啊，我就想我哋一家人去咯。哦，OK。咁咁你諗住如果係去，會大概幾時去呢？如果係去，可能都係1、2年之後啩，因為我哋而家嘅關係咁樣，我諗短期內都唔可能喎。嗯，譬如可以個關係真係改善到佢能夠同埋你哋一齊每日食飯，同埋啲細蚊仔玩，亦都翻去你以前佢個情況。咁你會唔會諗住啊？既然咁好啦，咁我哋一齊出去玩啦，咁樣，咁就編排一個適當嘅時候去咧。嗯嗯，會要慶祝下咯，如果係啊，可以嗯哼，變翻好似以前咁樣。係，係啦，因為啲細蚊仔都讀緊書嘛，係咪？咁如果大家要去日本嘅時候，我諗都要等暑假先至去到啦，係咪嗯？OK，咁暑假應該係7、8月咁上下啦。嗯，係，嗯，好啊，好啊。咁到時你會同邊個一齊去咧？我哋一家人一齊去咯。嗯，OK。咁仲有冇第二個咧？可能會約埋我個爹哋，請埋我爹哋媽咪一齊去旅行啦。啊，OK，好係啊，好啊。咁嘅時候，佢哋都住喺你哋左近啊，嗬。係啊，係咁啊，佢哋又中意去旅行噶，係嘛？佢哋中意去旅行啊，都中意去日哦，本啊，係啊，哦，OK，咁啊最好啦。咁可以一家爹哋嗯媽咪，你同你先生同埋嗰啲細蚊仔，咁啊3代同堂一齊去玩，係咪好美滿嗯，咧？係啊，去去行嗰啲佢哋好中意嘅地方，係咪？去博物有博物館啊，咁樣。係係咁到時嗱，假如真係有咁嘅情形發生嘅時候，你會想像到個情形到時係點嘅咧？會到時一定係覺得好幸福，我嗯。哋都會好珍惜呢個時間，因為太難得啦，可以3代同堂咁樣一齊去旅行。係啊，真係好難得噶吓，因為有時啲爸爸媽媽佢又要中意，又要身體好，係嘛，嗯行得走得咁先至可以同你去玩，係呢個嗯。係一個好理想嘅情況。咁 Carmen，我又好好奇，想知道一下，你點識得我哋噶？我你點解留係意咗我哋有幾耐到咧？我係依個月度啦，先發現 Facebook 嗰度有呢啲廣告啊，我睇嗯到你哋嗰個關係3日關係大挑戰，嗯，親密關係大挑戰。啊哈咁我啊哈就我就睇咯，我就睇參加咗嗰3日咯。啊哈係，OK。咁樣嘅時候，咁我哋今次就留電話俾我哋啦。
咁啊，梗係咪相信我哋可以有辦法可以幫到你咧？咁啊，點解咧？誒、我係揾緊方法啦，因為我之前參加過嗰啲感情關係課程啦，頭先都講過，就係嗯有好多理論，但係冇真正幫到我去實踐咯，所以我嗯希望可以喺你哋嗰度揾到一啲方法咯。嗯，OK，明白。咁有乜嘢特別係啟發咗你，令到你可以有咁行動力嚟到聯絡我哋咧？嗯，係我聽到咧，Cindy 佢話嗰個6個水杯啊。嗯但係，OK，核心根源評估，我聽咗之後咧，發現我嘅老公喺屋企入邊咧，好多杯水我都冇幫佢裝滿。嗯，OK，OK，係啊，呢個係好緊要嘅。咁咧就我哋會即係再同你詳細解釋嘅。嗱，咁不如我而家用2分鐘嘅時間嚟同你解釋一下Hero Lady 嘅背景，好嘛？好。嗯，嗱，Hero Lady 咧，其實佢就成立係2017年嗰陣時開始噶啦。咁個創辦人咧就係 Cindy，咁佢就係講呢個講座嗰個人。咁佢其實咧就係3個細蚊仔嘅單親媽咪。咁佢自己咧亦都曾經過一段失敗嘅婚姻。咁唔淨止咁喎，因為經濟嘅問題啦，感情上嘅問題啦，變咗佢令到佢個身體都產生咗毛病，就仲染上咗 cancer，咁有呢個 cancer 嘅威脅添。但係咧，佢就用咗呢個心理學嘅元素，咁好成功咧，就將呢個情況扭轉咗。咁仲好成功咁，能夠將佢用嘅方法咧，去做成一套嘅方法，去教其他全世界有問題嘅家庭挽救佢哋嘅關係。咁佢而家嘅平台咧已經超過咗18萬嘅fans 噶啦。Cindy 咧，佢仲有一個碩士學位，咁又係一個國際嘅感情專家。咁亦都係一個作者，咁佢曾經咧就寫過一本書，嗰本書咧叫做《不完美的幸福》，係一個自傳嚟嘅。咁佢亦都得到好多個媒體嚟到訪問佢，譬如好似 NBC 啦、Fox 啦，同埋 USA Today。咁係呢個咧就係報道佢係全世界最有影響力嘅廣東話感情關係嘅導師嚟嘅。咁阿 Carmen 啊，咁我就有一套方法咧，係專門幫助家庭類有糾紛或者有咩紛爭嘅問題嘅。咁啊，希望可以解決到呢個家庭嘅問題，或者係第三者，希望就冇啦，第三者嘅侵入。咁同埋咧，就令到咧個家庭能夠復合一齊。先生咧會自動每一晚都翻嚟同家庭一齊食晚飯，同埋咧亦都會同啲細蚊仔好開，即係好留心去照顧啲細路仔。變咗咧就有翻你以前未有發生之前嘅關係嘅情形。咁等到你咧就唔使再好似好孤單一樣，好無助，都唔知問邊個好，又唔知同邊個講好，咁變咗完全冇晒辦法，就只係得個驚字。咁嘅時候對自己嘅心情各樣都好大影響嘅。咁你想唔想知道呢一套嘅方法點樣可以幫到你咧？想。好，OK。嗱，不過咧，我哋進入呢個第2部分之前咧，就想先同你確認一下，你而家仲有冇大概係30分鐘嘅時間可以做呢個部分咧有。？OK，好多謝你。咁由於我哋公司咧有榮獲咗國際嘅標準認證嘅，所以我哋對收生咧就有一定嘅流程。
咁嚟緊咧就有兩個問題，咁請你咧就想請你回答呢兩個問題，好唔 OK？ OK，好。嗱，咁而家請問你對解決呢個可能有第三者嘅問題嘅決心有幾大咧？嗱，1分至到10分，咁你會俾自己幾多分咧？嗱，0分咧就等於咧就唔想做，10分咧就等於你好想做。咁你大概會俾幾多分到咧？咁係8分啦。8分，OK。咁仲剩翻個2分係咩嚟嘅咧？嗰2分我唔知道要投放幾多錢啊，同嗯。埋我驚都係好似之前咁樣聽到好多理論，但係又唔知點樣去實踐咯。明白。OK。嗱，譬如咧，所有嘅條件都適合你，咁我一陣咧就會好詳細咁樣公開解釋點樣可以幫到你。咁嘅內容咧就包括講埋你大概要嘅時間要幾多啦，咁同埋咧嘅投資要幾多啦。嗯，咁嗱，譬如啦，所有嘅條件都適合你嘅話，咁你有冇呢個行動力同埋抉擇力去執行我哋俾你嘅提議咧？有。好多謝你。嗯，嗱，Carmen 啊，我講呢個計劃之前咧，我就想你知道我好欣賞你，因為你係一個好有耐心同埋好有愛心嘅媽咪，對你啲細蚊仔咧真係好掛住佢哋，咁同埋對你先生咧亦都好有忍耐，咁你即係唔想大家個關係出現問題咧，所以根本都唔夠膽同佢講。咁而家咧咁嘅情形咧，我真係好戥你唔抵。咁不過咧，你可以放心，我哋好有經驗嘅，曾經咧好成功咁改善咗好多同你一樣嘅情形㗎。咁所以咧，我好有信心一樣可以幫到你。咁我會推薦你加入我哋呢個計劃。咁而家咧，我就會詳細咁樣講解呢個計劃俾你聽。咁你可以用紙同筆寫低佢嘛？OK。嗱，咁呢個計劃咧就係叫做 Relationship Secret Masterclass，咁我簡稱咧就係叫做 RSM。咁喺嚟緊呢12個月咧，你會得到成套嘅網上培訓系統，等你得到一個好有心理學元素嘅修補關係嘅技巧。咁而且仲有咧，我就會做你嘅感情關係嘅導師。咁整個修補嘅過程之中咧，你會遇到任何唔明白、唔知點做嘅情形咧，你都可以得到我嘅親自全程幫助你。咁我仲要俾你係私人1對1，咁喺電話啦，或者喺網上直接支援，總共係10次。咁每次咧就1個鐘頭。咁個時間咧就係我哋兩個雙方配合就可以噶啦。咁我會為你特別提供度身訂做一個解決嘅方案，根據你現在嘅情形。咁其中包括咧有提升親密關係嘅技巧，點樣去醫療創傷關係嘅工作紙，點樣去有好感染力嘅咁樣嘅講話嘅廣告。咁啊，仲話有圖畫、有文字啊，咁能夠提供你一個可以簡單複製。咁你只要跟住嚟講，跟住嚟做，咁就可以一步一步咁解決你現在呢個第三者可能有第三者嘅問題。咁從而咧令你得到個關係咧可以回復以前好美滿、好幸福嘅生活嘅方法。嗯哼。嗱，咁點解
要做呢個私人諮詢咁緊要咧？咁就舉個例子俾你。咁譬如咧，你而家喺一個好大嘅草原嗰度，咁前面有一隻好靚、好得意、好吸引你嘅白兔仔，咁覺得個兔仔好得意嘅喎，咁你就想走埋去摸下個兔仔啦。咁但係你走埋去嘅時候，你諗下個兔仔有咩反應咧？兔仔跳走咗，佢驚。啱啦。咁你越埋去，佢就越走，咁你當然好唔開心啦，係咪？因嗯為你只係想同佢玩下或者接觸一下嘅啫，但係點知咧，佢就越追就越走啦。咁你用咗咁多嘅心機去咁多嘅時間，同埋咧你走得咁攰，但係嗰隻兔仔咧就只係越嚟越怕你，越走就越遠。咁啊，Carmen，我想問你啦，如果你做重複嘅行為，只係有重複嘅結果，係咪係， ？OK，咁你會點做咧？我諗我會試下停落嚟啦，靜靜雞，攞啲嘢引佢啦。OK，咁你想唔想知道有個方法可以你唔使追，又唔使走，嗰隻兔嗯，仔會自己走埋嚟你嗰度嘅喎？咁你想唔想知咧想。？OK，好啦，你講得係好啱，因為而家咧你只係需要企喺度，咁好舒服咁樣咧揸住一樣嘢，咁你諗住你係揸咩俾佢咧紅蘿蔔。？OK，啱啦。咁嘅時候咧，因為兔仔好多時咧係中意食紅蘿蔔嘅，咁冇錯。咁你揸住個紅蘿蔔，但係咧佢完全睇唔到你喎，因為你咁高，佢又咁矮，咁你可以點做咧？誒，可以踎低。OK，係啦。咁你踎低，咁你又睇到佢，佢又睇到你，咁但係佢未必睇到你個手上揸住個紅蘿蔔噶喎。咁你要點樣去刺激佢嘅視覺或者聽覺，咁佢先至會發現到你咧？我會醃下紅蘿蔔，等係啦，佢見到，同埋整啲聲引佢係啦，嚟。係啦，好啦。咁而家咧佢就聽到你啦，亦都睇到你個紅蘿蔔啦。咁佢亦都好開心喎，因為有人而家俾紅蘿蔔俾佢食喎。咁佢就會慢慢咁走去你嘅身邊，咁就食咗你個紅蘿蔔，咁仲俾你慢慢摸佢添。嗯嗱，咁而家咧，你同你先生嘅關係咧，就好似你想去追一隻白兔仔，點知咧你越追咧，佢就越走，因為咧你冇攞住佢想要嘅紅蘿蔔，你見到嘛？嗯嗯，咁我想問你啦，Carmen，如果有一個如果冇咗一個有經驗嘅感情關係顧問，一步一步咁指引你，你覺得你會識唔識得好有效咁令到你嘅先生自動翻嚟你身邊呢？唔識得啊。唔會啊。OK，嗱，咁嚟緊呢，我就會私人1對1咁幫你揾出你先生個核心需求。咁我會幫你好快咁樣揾出你嘅先生嘅紅蘿蔔，因為咧唔係所有啲兔仔都中意紅蘿蔔噶喎，有時佢可能中意菜都唔頂噶喎，係咪？咁所以嚟緊咧，我會幫你做一個評估，咁啊幫助你咧揾出你個先生嘅核心嘅問題，好冇？好啊，OK。咁啊唔單止係咁喎，咁我仲會俾好多針對性嘅策略。等你咧唔需要再去拗晒頭，唔知點辦。咁同埋咧，可以得到你嘅先生嘅重新嘅注意，重新嘅愛護。咁當你可以揸住呢個先生中意嘅紅蘿蔔，咁佢就會主動跳翻嚟身邊，唔使你好似而家咁辛苦。
咁無助。咁反而咧，因為有時咧，你做得太多嘅時候咧，就會有反效果嘅。咁咧，因為用錯翻方法，咁啊變咗咧，冇結果咯，係咪？嗯係，OK。嗱，呢個我哋咧其中有一個學員咧，佢同佢個先生嘅關係咧，已經去到差唔多離婚嘅邊緣噶啦。咁佢都覺得係好無助、好失望。但係咧，自從佢運用咗呢個感染力嘅技巧咧，佢已經好成功咁樣挽救咗佢嘅關係。現在佢嘅關係非常之甜蜜，做到咁嘅成效，係咪你想要嘅咧係？OK，好。嗱，咁仲有喎，唔單止係咁，當你遇到有個突然發生嘅情形嘅話咧，我會仲提供3次嘅 SOS 俾你。咁有啲緊急嘅支援，等你即刻可以得到幫助。咁同時咧，你就唔使好孤單咁自己一個嚟到面對嗰個突出嘅情形啦，係嘛？嗯。嗯，好啊。OK，好。Carmen，嗱，講到呢度咧，我就想知道以上我提出嘅方法，你覺得幫唔幫到你咧？點解嘅？我覺得有啲信心啦，因為有你嘅1對1諮詢啦。嗯，OK，咁你都話係一個特製嘅係專係為我而設嘅方案，就唔會嗯。好似以前嗰啲 course 咁樣，佢都唔係太了解我嘅發生緊咩事咯。嗯，OK，好啊。嗯Carmen，嗱，咁而家咧我就講你需要投放嘅，即係做呢個即係參加呢個計劃嘅時候咧，之前咧，我想講一講阿 Cindy 佢嘅培訓場嘅價值俾你聽。因為咧，你如果要揀一個導師咧，你都要知道呢個導師嘅認受性係有幾高嘅。阿 Cindy 本身咧，佢如果係45分鐘嘅感情諮詢服務咧，佢就係要收18,000蚊港紙嘅一個鐘頭。咁如果佢親自幫助你10堂嘅話咧，咁18,000蚊乘十咧，已經超過18萬噶啦。咁仲未計1年呢個網上培訓嘅系統，咁所以你可以知道呢個價值有幾高啦，係咪？咁但係咧，你今日可以得到同樣嘅技巧，但係你就唔使放18萬嘅港紙嘅諮詢費用，因為咧我已經係 Hero Ladies 嘅認證嘅感情關係顧問，咁所以我想問下你啦，嗱，而家如果喺你哋嗰度請一個工人幫助你清潔啊，或者煮下飯啊，咁大概一個月嘅人工係幾錢到咧？大概4000蚊。4,000蚊。好。嗯咁但係佢只係幫助你做啲粗草嘅工作或者煮下飯，或者倒下啲垃圾咁樣。咁佢會唔會幫到你挽救你個婚姻咧？唔會。唔會。OK。但係如果你用一個差唔多一個清潔工人嘅價錢，平只係需要平均大概一個月4,000蚊，就可以得到一個1對1嘅專業私人感情關係顧問，幫你去挽救你呢個婚姻，修補呢個家庭，同埋解決而家你好擔心嘅第三者嘅問題，咁令到你可以重翻去有一個好美滿嘅家庭。咁你覺得值唔值得呢？嗯，好。嗱，由於一個好成功嘅關係咧，唔係一日可以做到嘅，咁所以呢個系統咧係12個月，咁就主要嘅目的咧就係令你得到一個持續性嘅美滿關係。咁所以一個月咧大概係4,000蚊，咁12個月咧就係要港幣48,800蚊。嗯
咁仲有一個好消息喎，因為 Hero Ladies 咧好讚賞嗰啲有行動力嘅學員嘅，咁所以佢就有一個即時行動嘅獎賞。咁如果你可以喺呢個電話收線之前咧，能夠完成呢個登記嘅手續，即係代表你好有決斷性同行嘅動力。咁你會得到一個港幣1萬蚊嘅津貼嘅。咁扣咗呢個津貼之外咧，咁一年嘅費用咧就係38800啦。咁我哋仲有好多學員咧，佢哋自己透過用信用卡嘅分期做24個月啊，或者36個月啊，或者48個月嘅。咁如果用36個月嘅話咧，就平均一個月咧就大概係港幣1100蚊。咁所以拉勻嚟計咧，即係大概40蚊一日到啦。咁就差唔多好似去飲杯咖啡咁上下嘅價錢。咁所以如果一個月只係需要1100蚊，就可以幫你解決你呢個家庭嘅危機嘅問題，咁令到你可以再次可以有一個美滿嘅家庭生活。咁你願唔願意為你自己嘅人生，為你嘅婚姻，為你嘅仔女去爭取呢個機會呢？我覺得好啊！如果啲錢攞去飲咖啡，但係每一啖都苦嘅，咁我不如嗯用啲錢去改進我哋屋企嘅關係咯。好啱，我好贊同你。咁Carmen 啊，嗱，如果你想咧，我就可以而家幫你登記，好嘛嗯，好啊。？OK。咁由於我哋嘅對話咧係會保密嘅，同埋咧又受呢個私隱條例嘅保密保障。咁嚟緊咧，我就會用一個國際安全平台叫做 Stripe，有高度加密嘅系統，係受呢個金融機構管轄嘅註冊平台。咁所以可以請你放心。咁喺成功登記之後咧，嗰個系統就會喺15分鐘之內電郵正式嘅收據俾你嘅。咁阿 Carmen 啊，咁你想用 Visa 定 Mastercard 咧我用 Visa 卡， ？OK，好啊。咁你可以提供 Visa 卡嘅號碼嘛得係123456789。？OK，好。咁嗰個有效嘅日期咧係10月2028年。？OK，好，唔該。咁個 CVC 嘅 number 咧，係個卡後邊簽名隔離3個數字。係135。135，OK，好啦，咁而家咧，你等我2分鐘，我幫你登記，咁然之後再同你講。咁Carmen 啊，我就會用你提供嘅信用卡嗰個最後嗰4個字7890，經過你嘅授權之下，會收取港幣38800去參加呢個 Hero Ladies Relationship Secret Masterclass 嘅網上課程。咁一共係10次感情關係私人諮詢嘅服務。咁個計劃咧就唔可以退款嘅喎。咁如果信用卡個數碼唔夠嘅咧，我會盡量幫你分略嚟到過數。咁你同意嗎？同意。係，嗯，OK，恭喜你，你已經成功登記咗啦。咁而家咧，我就同你對一對你個電郵個地址。咁好嘛好啊，我嘅電郵地址係 abc@gmail.com。？OK，好啊。咁我哋而家咧就用呢個電郵地址咧，就去登入呢個會員平台嘅。咁你將會喺一個工作天之後，即係 one working day 咧，就會收到2個 email。咁一個咧就係正式嘅 welcome letter。咁同埋咧，你會知道個提示教你點樣去自己設嗰個密碼去成立，同埋我同你嘅聯絡嘅時間。咁而家咧就請你寫低我個手提電話個號碼，
就同我聯絡。個電好話號碼咧係510-917-2287。咁我先咧預祝你有一個好幸福、好甜蜜嘅關係。咁我想睇下可唔可以同你約埋下一次我哋見面嘅日期同時間。咁下個禮拜你有邊一日係方便嘅咧如果下個禮拜都係星期三同一個時間，你方唔方便啊？ ？OK，好啊。咁我就寫低係下個星期三晚上9點半鐘。咁我哋再喺網上見。咁我亦都會再 send 個嘅 Zoom link 俾你。嗯 OK。，OK，咁而家咧我就想同你go over 一下嗰個我哋嘅 agreement。咁變咗咧你就會清楚啲各樣嘢係點樣做法啊。OK。咁我同你做 share screen 先。OK，OK。你睇唔睇到個 screen 啊？啊，睇唔到住喎。睇唔到住。OK，好。而家咧睇到啦。 ？OK，好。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 relationship secrets master class 加10次嘅 coaching session。呢個係個參與計劃同埋免責嘅聲明書。咁你確認參加呢個 relationship secrets master class 係總共12個月嘅網上培訓計劃。咁其中包括咧有30種化解感情問題嘅工具、策略、工作紙同埋模板，同埋1對1嘅感情關係顧問網上諮詢，總共10次，每次咧係1個鐘頭。咁仲有咧有3次嘅 SOS 緊急支援。咁同埋咧就你同埋而家一齊睇睇，同埋同意下邊嘅條款同埋私隱嘅條例。第一個咧就係你會承諾去維持諮詢過程嘅保密性，就唔可以去同第三者透露。同埋咧同意接受呢個視頻嘅諮詢，即係我哋會網上諮詢。咁呢啲視頻嘅諮詢咧，就係我哋嘅內部跟進嘅目的而錄製嘅。咁第二咧就係你承諾會完成呢個課程，包括10次喺呢個網上嘅諮詢，講關於呢個感情關係嘅顧問。第三咧就你理解呢個計劃咧，就係主要就係改善現在你嘅問題，同埋幫助你咧可以達到理想嘅未來。咁你亦都理解咧呢個計劃就唔係一個法律建議或者醫學診斷嚟嘅。咁如果你係有心理健康嘅問題咧，就你一定要主動咁去揾專業嘅醫生嚟到幫助。咁同埋你亦都清楚同埋同意咧，你嘅生活嘅結果嘅取斷咧係你自己做嘅。咁呢個計劃同埋顧問咧就唔能夠保證你喺生活或者關係中嘅結果。咁因此咧，呢個計劃同埋顧問對你嘅行為或者結果咧就唔會承擔法律嘅責任。因為呢個決定咧係你做嘅，同埋做呢個計劃咧，你都要用行動去做嘅。咁第四咧就你會同意俾呢個顧問，即係我啦，同埋 Hero Ladies 免受由於或者任何方式同你參加呢個計劃有關嘅任何或者所有嘅賠償責任或者損害或者損失嘅影響。
咁第五咧就為確保最佳嘅結果咧，你會同意喺課程開始之後12個月之內完成10次嘅課程，每次嘅課程咧持續係60分鐘，就每個禮拜一次。咁第六咧就你理解同埋接受 Hero Ladies 可能會根據不同嘅情況或者需求咧，去分配不同嘅顧問嚟到提供在呢個網上嘅顧問嘅服務。咁同埋你答應咧準時參加已經預約咗嘅時間。嗱，如果你要重新安排嘅咧，一定要喺48小時之內通知。咁如果冇提前48個小時通知嘅話，而錯過咗呢個課程嘅話咧，咁錯過咗個課程咧，仍然計入喺呢個10次之內，咁就唔會再去重新再安排另外一個噶啦。咁同埋你理解咧，如果唔照住呢個建議嘅諮詢計劃進行咧，就可能會影響到呢個課程嘅效果嘅。咁第九咧就係你理解咧，呢個計劃嘅總共嘅費用咧就係港幣38,800蚊。咁你亦都同意 Hero Ladies 透過呢個信用卡最後個4個數字7890，咁你用呢個咧嚟到付款。咁呢個費用咧就唔會退還噶啦。咁第10咧就係你理解同埋會詳細去睇呢個privacy policy 同埋呢個條款呢個terms and conditions。呢個咧我就會將呢一封寄俾你，郵寄俾你。咁你 click 呢個 link 咧，你就可以去入邊睇到噶啦。咁當你收到呢個 email 嘅時候咧，就我需要你喺度簽名，再寫翻你個名，再寫翻日期，咁再 email 翻俾我，咁就 OK 噶啦。明白。有冇問題咧？冇問題。OK，好。咁好啦。咁而家如果你冇問題，咁你都清楚咧，我就會將呢個合同咧寄呢個聲明書咧係郵寄俾你。咁你收到之後咧，你就再郵寄翻俾我。咁跟住咧，你會收到2個 email，一個咧就係嗰個收條你個 receipt，咁同埋咧有個 detail instruction 咧就話俾你聽點樣去網上嚟到登記你嗰個課程。咁你都可以開始一個課程，你收到之後咧，就可以即刻去睇都得噶啦。咁總共咧就有6個禮拜嘅課程喺度嘅。咁你可以先睇睇第1個禮拜都 OK 噶。咁如果唔係咧，我哋下個星期3見面嘅時候咧，咁我就會再重新詳細同你講。咁第一個我哋正話講咗第一個個問題咧，就係要揾出你先生嘅核心嘅需要。咁或者嗰度係第1個禮拜咧係有呢個課程嘅。咁或者如果你有時間咧，先睇睇呢個課程，就做少少嘅分析。咁嘅時候咧，我哋當我哋下個禮拜見面嘅時候咧，就會容易啲。咁但係如果你冇時間咧，都唔緊要。咁我哋到時再清楚，即係再解釋你有咩問題，好嗎？唔該晒你 Rose。好啊，好多謝你今晚抽出嘅時間一齊講嘢。咁同埋咧，我亦都好高興你參加咗呢個課程咧，我知道一定會幫到你改善你而家同先生嘅關係嘅。咁我亦都再一次祝福你有一個幸福甜蜜嘅關係。Thank 好嘛 you。 ？OK，多謝你。拜拜。 Thank you。 See you next week 咯。OK， See you next week。 OK，Thank you。